姊妹，你有冇試過一日心情好好，打扮得四四正正返公司，誰不知打扮得那麼好看呀、今天來勾引誰啊？死我！咁都可以俾人陰陽怪氣。嗱，原本咧，我覺得人啊間中姿整下都唔係啲咩特別嘅事情啊。喂，但係你見到佢啱啱嗰副嘴臉，你就覺得自己好似個異類咁樣，好羞愧。同呢個辦公室咧就格格不入。尤其呢啲已經結咗婚、生咗小朋友嘅女性，好似大眾嘅視野當中，佢哋就係應該係灰頭土臉啊、邋邋遢遢、不思粉黛啊。咁而佢哋咧，亦都因為已經被人打上咗已婚已育嘅標籤，喪失咗打扮嘅慾望。該會，我真係覺得咧，成件事係好奇怪，同埋真係好離譜。明明愛美之心，人皆有之，係嘛？追求靚人性嚟喎。咁但係點解我返工打扮下，出街買個餸，化下口紅，就會俾人講嘅咧？變成人哋嘅談資嘅。嗱，無獨有偶啦，我最近咧就頻繁咁樣刷到胡燕妮成績突破亞洲紀錄嘅一個新聞。咁跟住我點開嗰個評論區，哇！好離譜！喂，大佬，人哋已經咁優秀啦，仍然有好多人懟佢，話佢打扮得好招搖過市，着到咁去比賽，化到咁去比賽，呢個指甲仲要咁長，嘿，做咩啊？喂，大佬，講真，我真係好唔理解喎！人哋靚，練得好，成績又好，化個妝啫，踩親你條尾啊家！我就覺得，若然有一日我有幸可以去現場睇佢比賽，佢喺我面前唰一聲咁樣講。如沐春風，人間美好嘅風景線。所以咧，即係你諗下，佢一個咁優秀嘅女仔，都仍有咁多機格。所以我哋更加唔應該去在意人哋點睇你。所有人，無論係男仔定係女仔咧，我覺得大家只需要去勇敢自信咁樣展示你嘅生命力就 OK 啦。咁係普普通通嘅一日，我冇話一定要去見邊個啊，亦都冇話要去取悅邊個。我打扮係一種態度，我係同緊呢個世界講，我好靚，你爛事隔路啦。